嚟，今日呢個係高山老樹啊，30幾年樹捉擊啊，你睇冇？大風一嚟，照崩啊，刮晒隻球。呢幫榴蓮差唔多跌嘅，一粒咁大粒，差唔多跌噶，多個禮拜跌噶啦，崩晒。兩幫果啊，兩幫果嘅，好心血巴豬，冇晒心機啊隻球，冇晒心機。所以你話種農業啊，點解榴蓮會咁貴啦？因為好多係天災嘅嘢，你哋估唔到嘅，真係估唔到嘅，實質係估唔到嘅。血本無歸冇人知啊，真係啊！20幾年樹冇王都係要崩啊！敵不過強風啊！呢幫果係第二幫果嚟嘅，第二幫果都係要崩啊！真係心血潮潮啊！成個做到人好憔悴啊！而家好咩啊？好情緒好低落啊！好低落，完全唔識講嘢咗。而家咁樣做法，我哋我而家講唔到嘢真係。